冇錯，潑水節過咗成個月啦，而家先鋪片，對唔住啊大家，希望大家繼續睇落去啦。聽日就係潑水節啦，正式。我哋今日咧採購，我哋買咗呢個眼鏡啦，呢個3樣100，之後有啲水袋。瞄準係呢個。我哋而家揾緊呢個槍啊！可以遠距離追擊，近距離追擊，遠距離射。我嚟到超市，之後見到，咦都幾抵喎，69。大嗰啲應該139或者149。買咩咧？就呢個 size 都差唔多啦噃。我呢支幾得意喎，揸魚。應該40。啲質感都幾靚。啱啱嚟啊！啊幾 Q 喎！但佢冇得充氣咯，冇射得咁勁咯。哎呀，咁呢個咧？呢個有冇送油啊？呢個有啊呢個。哇！呢個都幾型。我哋而家嚟到世眼啦，然之後咧，佢已經擺晒陣啦。今日係12號咯。之後我哋原本以為今日呢度已經有得玩啦，但係咧其實聽日13號先開始。之後佢而家咧就開始放緊啲水。哇！有一條勁長嘅水滑梯，超正喎！係咪一路線呢度？呢個就係個盡頭。好似好好玩啊！哇！但係又好似好危險喎，恐怖。OK， 我哋而家嚟食飯先。我哋而家食呢個蚵嘅煮啊，買咗呢個牛肉蕎麥麵沙律。佢今日冇牛油果啊，所以變咗呢個蘋果。我想食牛油果多啲咯。之後我哋嗌咗呢個卷啊，哇超大個咯兩個。呢個係士拉叉雞，之後入邊好多菜啦、粟米嗰啲，好似好好味啊！食嘢嘅。超級多人啊！呢度係 Icon 425，即係嗰個河畔商場，超多人啊！我哋而家咧就搭緊船過去呢個溝散 Road 嗰度玩水。而家我哋停咗喺咧 Icon 425嗰邊咯，然之後呢邊咧啲人已經開始喺度玩水。因為本身咧我未睇 IG 之前咧，我以為咧425嗰邊今日有得玩啊。點知咧，其實聽日先開始玩，所以咧我哋應該係後日星期日嗰日先再去425嗰邊玩咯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去體驗下酒吧街嗰邊啲氣氛如何啦，因為我都冇去嗰邊玩過。第一次參加呢個泰國潑水節係咪？係啊。你都係？我對上一次已經係小學嘅時候玩，係喺鄉下玩。我未試過喺曼谷玩潑水節咯。試下感受下先。冇錯，我哋咧啱啱落咗船啦，冇水啊！我仲有一個咧，唔知支管咧去咗邊咯，應該頭先摷嘢嘅時候咧跌咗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應該。你而家咧就行過去溝散嗰邊啦。有冇水先？我哋而家冇水啊，好乾啊！嚇，OK，bye。呢個係我今日嘅裝束啊。首先有眼鏡啦，一定要啊呢個。之後咧呢個髮頭髮呢個有花。之後我呢個大染衫啦。之後咧我呢個頸鏈、貝殼頸鏈。呢個袋，呢個耶！加水啦喂，加水啦喂！我換卡。即係你嗰個肥嘅老師。睇先啊。得 ，OK。不過你嗰個可能即係肥唔到太多咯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啱啱已經
滿水啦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行過去先，佢出擊啦，佢玩水啦！啲真係好弱雞喎！你支槍太弱雞啦！你支槍太弱雞啦！你睇，凍水嚟嗰次啊！哇，爽啊！你睇下我哋啊，已經濕晒啦，已經濕晒啦我哋。冇錯，濕晒。冇錯，好啱料。好勁喎！人哋啲水嗰啲力。包我哋呢啲垃圾車咯。頭先喺酒吧街玩完啦，之後我哋而家行緊過去皇家廣場嗰邊，嗰邊好似都幾熱鬧。冇錯，啲人啲水勁到啦，係咯，嗰啲冰水咯。我想講戴眼鏡都冇用咯。都唔知聽唔聽到嘅，其實而家錄。冇辦法啦，我哋講嘢大聲啲咯，其實要。又唔可以攞咪喎。係啊，好驚啊！好驚我啲咪遭殃啊！哇，呢頭都好熱鬧喎。去睇車喎。Go！哇，好 high 喎，有 DJ 喎入面。一個蔗汁。清甜解渴啊，超清爽。哇，好飲。Fresh， 爆正！哇，睇下呢度。係咪花車？係啊，應該花車。呢度就 local 啲啦，頭先我哋嗰度就遊客，啲人就係咁啤，應該唔係個個都嚟玩水嘅呢度大家行咯。點啊？如何啊？個潑水節好多人啊！唔夠水嘅時候都下次買啲大支啲嗰啲槍咧，因為佢 fill 一次水5匹咯。係啊，咪都有啲免費我哋過去。係有啲叔叔好好嘅，俾我哋 free 去 fill 水。啲靚仔啊，成日啊，走去揾啲女仔喺度抹落去，喺度抽水啊！係啊。啲肌肉係超勁咯，睇支勁低咯，見到啲青筋喺個皮度。呢啲係靚牛先攞出嚟巡禮啊！黐晒涼咗啦，梗係啦。搓你塊面先，哇，正白雪雪，白雪雪。你 feel 咁白啊？係啊，我都俾人祝福咗。頭先有個妹妹勁得意行過嚟問我：姐姐可唔可以抹你個面啊？我話可以啊，咁樣好得意啊佢。而家應該準備翻去啦，我哋都玩咗好耐啦。因為我哋14號而家就喺呢個石岩嗰度玩水，今日咧超多人喺度排隊，有排喎，有排喎。
งานของเรา พากันตั้งแต่เมื่อวานนี้นะครับยังไม่เติมเลยนะครับหยอกครับยังตัวเน็ตล็อกนะครับเพื่อ10 โมงกลับบ้าน4 ทุ่มสบาย5 โมงครึ่งก็ไม่มีแดดแล้ว go ไปเลย 我哋而家喺四眼 Square 嗰邊，都好多人喎。哇，好勁啊嗰邊！突發嘅事件發生，就係我話水發現自己嚟 M 啊，所以咧我而家咧就自己一個換咗購買一條彩色褲嚟換，咁咧佢哋就繼續玩，就喺度 hea 下先。希望呢條片大家都感受到潑水節嘅節日氣氛啊！下年如果大家有機會，一定要過嚟泰國玩啊！唔好唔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俾個 like，撳埋個鐘仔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